佢就係我細佬 George， 佢就係豬太太，佢係豬先生，我係 Peppa。羅馬日 Peppa 同 George 而家喺豬嫲嫲同豬爺爺屋企，兩個小朋友喺度畫緊鸚鵡 Polly。哦，好叻喎 ，Peppa、George 真係畫得好好啊！快啲睇下我幅靚畫 Polly， 我幅靚畫 Polly。鸚鵡 Polly 最中意學人講嘢。等我貼喺雪櫃，咁嫲嫲一陣翻到嚟屋企就可以欣賞。但係嫲嫲佢而家喺邊啊？哦，佢同班朋友出咗外面玩啊！係豬嫲嫲同佢嘅朋友啊。Hello， 嫲嫲。我嘅乖孫，你哋好嘛？今日開心嘛？開心，我好開心啊！但係點解嫲嫲你會着到咁得意嘅？其實咁嘅，我哋喺度玩緊歷史重演遊戲啊！乜嘢係歷史重演遊戲啊？即係着到好似古時嘅人咁，仲會坐埋一齊飲翻杯靚茶。我哋幾個唔止係飲茶噶，我哋今日係扮古羅馬人。係古羅馬人啊！古羅馬人係一班生活喺好耐好耐之前嘅人，而我扮演嘅就係皇帝。皇帝係所有古羅馬人嘅領袖。哦，走先啦，下個禮拜再見啦，豬嫲嫲。拜拜。嫲嫲，我哋扮唔扮得古羅馬人啊？得啊 ，Peppa， 你哋戴頭盔啦。而家我哋做咩好啊？一路操兵一路講 Veni Vidi Vici， 即係咩意思啊，嫲嫲？佢呢句應該係指有冇邊一位想飲翻杯靚茶啊？其實係指我嚟，我睇，我征服 Veni Vidi Vici Veni Vidi Vici。 豬嫲嫲中意扮古羅馬人。Veni Vidi Vici。 Peppa 同 George 都中意扮古羅馬人。話你知啊，今朝 Peppa 同 George 各自都畫咗一幅好靚嘅畫。又真係畫得幾靚噶，而且仲好似 Polly 添，好似 Polly。 知唔知道羅馬人都好中意圖畫嘅咧？真係㗎？係啊，佢哋會用有啲顏色嘅物料嚟砌馬賽克畫嘅。我今朝整咗呢一塊啊！哦，我哋可唔可以整馬賽克畫啊？真係個好提議啊！咁就需要一啲有色嘅鵝卵石，跟我嚟啦。我喺倉庫入面收埋咗成袋鵝卵石啊！呢度就係豬爺爺嘅倉庫啦。喺度啦，好多彩色嘅鵝卵石啊 George， 我哋整乜嘢圖畫好啊？恐龍，哇 ！George， 好提議喎，咁你可以揾啲綠色嘅鵝卵石嚟砌一隻恐龍啦。我就負責揾藍色嘅鵝卵石嚟砌一個好靚嘅藍天。Peppa 同 George 合作以恐龍為主題，砌佢哋嘅馬賽克。George 用綠色嘅鵝卵石，Peppa 就用藍色嘅鵝卵石。George， 呢啲紅色嘅可以做佢對眼喎。我哋砌好啦。Peppa、George 做得好好啊！你哋兩個成身都係泥，爹哋媽咪嚟接你哋之前沖好涼先啦。唔好。點好呢？ George 唔想去沖涼咁，但係咁，古羅馬人係好中意沖涼噶。你而家係咪古羅馬人呢？係啊 ，George， 好似古羅馬人咁沖涼啦。Peppa 同 George 享受緊羅馬浸浴，實係爹哋同媽咪啦。真係豬先生同豬太太喎。真係光陰似箭，即係咩意思啊？係指時間過得好快。光陰似箭啊！光陰似箭。Hello， 媽咪、爹哋，我哋扮緊古羅馬人啊！光陰似箭。哦，再戴埋呢頂樹葉皇冠喺頭度，你哋兩個就變成古羅馬嘅皇帝啦。好耶！Veni Vidi Peppa 同 George 中意扮古羅馬人，所有人都中意扮古羅馬人啊！